咁似嘛？仲似過佢哋啲真嘅。不過個眼鏡窄細啲。哦，咁咧？十足十啦咁。哦，咁咪似啦嘛。唉，似就帶我入去。Angie 咧，佢哋仲未翻嚟噃。哦，未？你睇下。周經理。改咗同鬼咩同啊？你做經紀啊，做啲巴閉，嘈住我啲人啊㗎嘛！你做咩經理啊？阿哥，揦佢落去，掟佢出去！又係你啊！又係你！大哥，做咩人哋揾你，你趕人哋走嘅？咩趕佢走呢個無賴嚟嘅？你知乜嘢啊？佢係咧陪同學傾下偈得㗎嘛，大快啲！唉，仲嚇多嚇添，好彩得我啫，如果唔係冚唪唥穿晒煲咧。係，你夠醒目。多謝。阿長啊，以後遇到呢啲咁嘅事咧，你就要見機行事。見機？冒充住我都唔緊要噶。當正係你咁，成個新聞係你咁。係。得啦，我會㗎啦。咩咧？帶我入去見黃小姐。哦，得。得。咩事啊？喂，講啦，講。咪住啫。喂，我個妹咧就正話喺澳門過嚟，佢就一向唔知道我喺住做咩身份㗎噃。咁點解同你入去？你梗係經理啦，你梗係經理啦。當正我係你身份，咁啊得啦，我就係經理一口全唔會㗎，唔會係禮貌擒住啫嚇。咁你要有個名得嘅，又冇 number 嘅，叫你做咩頭阿福阿壽咁咪得咯，使乜諗啫？咁就阿福啦，阿福啦，咁得啦，咁啊得。做佢心細㗎嘛，跟住你記得㗎嘛。就嚟啊！翻我。阿麗啊！呢個我個伙計叫做阿福啊，呢個我妹。哦，你阿妹。張小姐。張小姐。呢位係周生。佢叫做阿福，我特登指派佢嚟服侍你哋嘅。呢位黃恩韻小姐啊。黃小姐。好啊。阿長，阿經理，咩事啊？你以後咧就負責服侍呢間房嘅人啦。係。專司負責啦。知道。係啦，黃小姐，我呢個伙計係你嘅歌迷嚟㗎。係咩？係啊，我一向都好羨慕黃小姐你嘅歌喉嘅，今日能夠見到你，真係榮幸啦。唔係咁講，乜你對歌唱好有興趣嘅咩？係。其實我哋經理係咩事？對你都算另眼相看啦。多謝。我呢個伙計咧，佢雖然係咁咋，佢係一個有為嘅青年嚟㗎。不過際遇就唔係幾好，只有喺到呢度做侍應生嘅啫。阿哥。點解你又唔升佢嘅職咧？咩？將佢嚟升職？哦，我都有咁嘅意思。係啦，各位，咁我失陪啦，我要翻落去辦公室嚇。對唔住啊，黃小姐嚇。嗱，阿福啊，記得俾心機服侍人啊。知道。知道。開門。